大家好，又係我 Kerry 啦。嗱，好耐都冇嚟過晏課，今日嚟個晏課。黑椒炆牛腩，嗱，唔係好辣嘅，唔需要擔心。嗱，首先我哋有啲牛肋條，咁咧急凍嘢嚟嘅。咁其實咧即係牛坑腩嗰條骨旁邊嗰條肉，有啲包裝會寫 beef finger 嘅。咁咧呢條肉咧呢個位置係最嫩嘅，其實喺牛腩裏邊好容易炆腍嘅，45分鐘左右炆腍噶啦，糖都唔使落，好簡單嘅做法。嗱，洋蔥、小紅蘿蔔、蒜頭。紅蘿蔔嘅作用咧，我想佢個汁咧會有少少甜味，啲咁多嘅甜味唔會咁寡。咁用急凍牛腩之外咧，啲牛肋條啊，你可以用新鮮嘅冇問題嘅，甚至你可以去牛肉檔度咧，你見到佢側邊咧有啲頭尾尾咧有啲筋啊，有啲肉咧，嗱，嗰啲係最正嘅，其實我覺得你可以用嗰啲嚟炆。咁呢啲牛肋條有時咧，啲 friend 嚟食飯咧，整呢個咧就 OK 嘅，易做啊，零失手啊，即係唔會咁容易失手，炆腍就得啦。嗱，首先我有半個洋蔥，咁我哋切佢方形啦，大塊都得嘅，冇乜問題。有紫洋蔥用紫洋蔥，冇咧白洋蔥都 OK， 冇問題嘅。睇落有啲香味，因為你始終有少配菜，唔係咧好寡嘅。嗱，甘筍咧大半條就夠啦，咁我切細啲，方便佢容易炆腍啊。因為咧炆牛腩其實唔需炆呢個牛腩咧係唔需要好多時間嘅，其實45分鐘到就搞掂噶啦。因為喺牛嘅腩裏邊咧，佢呢個部位係好腍嘅，同埋佢帶少少肥咧，咁咧就會香好多啦。嗱，你放埋喺隻碟度先。嗱，蒜頭咧少少嘅，少蒜頭咧睇下有啲少蒜味。嗱，當然啦，你可以煮俾多啲蒜頭唔緊要嘅。簡單嚟講就係我用個黑椒汁去炆牛腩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咧，等間你會見到我點樣搞噶啦。用嘅材料比較簡單嘅，今次嗱煙肉啦，我哋有少少嘅煙肉我用剩嘅，我哋放埋落去。今日有啲豬油咧，佢會香啲嘅。如果你唔食豬油嘅，或者唔中意食煙肉嘅，唔食豬肉嘅，咪唔好放咯。嗱，我哋將佢放晒喺隻碟度先。有少少煙肉咧，會香好多嘅。牛肋條咁好大條嘅，通常咁我哋將佢切細佢得噶啦，冇所謂，你中意點切就點切，切到一粒粒咧就 OK 啦，方便炆嘅啫。5cm 左右個長度。最後嘅時候咧，我都喺個煲度咧將佢再剪細啲嘅。今日咧好肚餓啦，所以我切得好大嚿，係咪？但唔係我一個人食噶嘛，我做啲朋友食咧，所以我佢哋話咁大粒，佢哋咬唔到我嘅，咁啊我整翻細佢。咁牛肋條咧就牛排骨旁邊嗰條肉，跟住咧再對落咧就牛腩嚟噶啦，即係咧嗰個腹腩啊。咁呢個位係比較腍嘅，同埋咧佢帶少少肥，帶少筋咧，炆完之後咧就好好食嘅。嗱，呢度約摸係1公斤，一 pack 嘅急凍嘢就咁啦。嗱，然後我哋燒熱隻鑊，攞起隻鑊咧有啲高度嘅話咧，咁啊就仲好。等間用埋呢隻鑊嚟炆咧，咁啊乾手淨腳啦，就唔需要又另外搵個煲又洗多好多嘢。嗱，隻鑊我哋燒到有煙嘅時候咧，我哋落油，啲油有煙嘅時候咧，我哋煎香啲牛腩先。嗱，我嘅做法係唔需要出水嘅。嗱，我哋咧盡量煎佢白色嗰邊，有少肥有少筋嗰邊，我哋煎嗰邊先，煎香佢，煎到啲油走出嚟，煎到佢有色就 OK 啦。其實等間直接炆。呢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哋用中至大火。如果你怕油煙大嘅，就收翻細小火慢慢嚟咯。如果再驚油煙大嘅，你可以冚蓋嘅，唔緊要噶。嗱，我哋煎咗一邊先，初頭放落去咧，唔好喐住，跟住咧我哋反一反佢，煎到佢有色，煎咗佢有色之後咧，你個煲牛腩咧會香好多嘅。嗱，有少色咁，基本上 OK 嘅。最主要咧就話咧，佢有啲油咧，幫助佢啲牛入邊啲油咧溶化咗出嚟咧，就會更加香嘅。一炆嘅時候咧，佢油溶得唔係咁好嘅，其實，但係煎出嚟咧快好多咧，就會香好多。嗱，我簡單嚟講，我將所有牛肋條咧煎到佢有色，跟住咧我哋放埋旁邊就 OK 噶啦。
特別技巧，唔會出水嘅，火力夠就得噶啦。叫我呢個煲仔嚟啫嘛，我用 gas 爐啫嘛，一樣 OK 嘅，一樣煎得香。嗱，跟住唔需要洗鑊啦，我哋放少少煙肉落去，鏟一鏟佢，等佢索下咧個鑊底嗰啲咧，鑊表面咧牛嗰啲精華。嗱，慢慢嚟，等啲豬油走翻少少出嚟就會香好多。其實好多時候咧，豬油有特別嘅作用嘅，可以食過出邊啲白汁煮青口啊，咁樣即係有少羅勒葉嘅味道嗰隻青口咧，佢都係會落呢個 bacon 嘅，先香嘅嗰個嘢。嗱，跟住我哋順勢將啲洋蔥放埋落啦，即係簡單嚟講，我哋而家炒香啲菜碼。洋蔥受熱咧，糖分會走出嚟嘅，會有少甜味。跟住咧，我哋順勢咧就落啲黑椒碎落去啦。黑椒碎唔係黑椒粉，買得到盡量用黑椒碎。黑椒粉好辣嘅，黑椒碎係香嘅。嗱，跟住我哋炒一炒佢。嗱，跟住我哋 keep 住個中火就得噶啦，唔需要咁大火。然後我哋要準備茄膏。呢個鑊咧，我哋放幾多茄膏咧？一大湯羹嘅茄膏咧就 OK 噶啦。我比較重手嘅。如果你差唔多噶啦，咁茄膏去邊度買？超級市場有得賣嘅。咁其實咧，出邊雜貨鋪買咧，即係街市嗰啲雜貨鋪咧，就會平啲。嗱，我哋落咗茄膏之後咧，我哋繼續炒一炒佢，即係鏟一鏟佢。嗱，你可將個火稍微收細少少。如果呢個過程裏邊你覺得好乾黐底黐得好緊要咧，落翻少少油落去。嗱，我哋炒香茄膏。真係冇茄膏唔想落嘅，唔係唔好落咯，但係就用少少茄汁代替啦。但係佢就會甜翻，會甜咯。嗱，跟住啦，鏟到咁上下，嗱，見到啲洋蔥就軟晒啦，啲 bacon 咧即係煙肉咧就收縮咗啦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將啲甘筍輕輕放落去，輕輕炒一炒佢，跟住就 OK 咯。係啊，如果跟住落嚟有紅酒嘅話咧，可以落少少紅酒，冇紅酒咧，少少紹興酒都 OK 嘅，或者甚至唔落啦。嗱，然後我哋將啲牛腩即係牛肋條放晒落去，跟住加水加滿佢，燜佢45分鐘。你可以用個大啲嘅煲嘅，咁我咧貪方便用翻呢個煲啦。咁我燜佢45分鐘嘅過程裏邊咧，有時會可能覺得唔夠水咧，加翻啲水落去就 OK 啦。燜嘅時候咧，冚蓋慢火燜。嗱，燜之前咧，等間你會見到，我會落翻少少鹽落去嘅，等你有翻啲底味先嘅。落少鹽落去，等你燜嘅過程咧，佢啲鹹味入到去啲肉度。嗱，我哋燜佢45分鐘左右。嗱，我搭咗少鹽落去嘅。最後咧，其實最後我係冇再加鹽噶啦，咁已經夠味噶啦。即係個汁咧會熬低咗，即係會咁咧，佢啲味道就會好濃。所以但係你落鹽嘅時候唔好落咁多。落一半先，或者落少少先，最後咧唔夠先再加。嗱，45分鐘到啦，我哋用個筷子試一試佢，輕易咁樣插得入咧就 OK 啦。跟住咧未得嘅，我哋仲有個步驟，我哋要浸一浸佢。通常咧浸30分鐘到係最好嘅，浸一浸佢會更加腍，同埋咧軟而不爛咧嘅方法就係浸。我哋燜軟咗，浸佢熄火，冚蓋。浸佢30分鐘，嗱，跟住啦 ，OK 啦，30分鐘，然後咧我哋撈咗出嚟，而家已經好腍嘅咯，跟住我哋要將個汁咧去墊低佢，即係要 reduce 佢啦。你而家睇個樣係好腍嘅，軟身晒噶啦已經，但係唔會爛嘅，唔爛嘅。嗱，我哋攞佢出嚟隔一隔。跟住放埋一邊先，跟住嗱呢啲剩翻嘅汁嚟嘅，跟住我哋開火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試一試味，唔係想辣啲嘅，加翻啲黑椒碎落去，唔夠鹹嘅加啲鹽落去，基本上就 OK 噶啦。然後我哋將翻個汁淋翻上去啲牛肉度就 OK。最後嘅時候，如果你有呢個黃芥末嘅，可以放1湯羹嘅黃芥末，熄咗火之後放1湯羹嘅黃芥末，同埋放少少牛油落去咧，佢個汁咧就會香好多嘅。但我今次我冇放啦，簡單啲，你哋知道咧就得啦。芥末係咩啊？你喺麥當勞食漢堡包，佢入邊嗰啲芥末咪黃芥末咯，落少黃芥末落去啊，食個汁會好香嘅。
牛油咧就會令個汁更加滑嘅。嗱，搞掂，好香嘅，好腍嘅，好食嘅，好簡單嘅啫。其實同埋咧，今日食唔完咧，食唔晒咧，聽日食咧仲係會更加正嘅。麻煩咧，未訂閱咧就請訂閱，訂閱咧係免費嘅，可以話俾我 like 我啦，分享俾朋友啦。我最近咧開咗會員頻道啊，咁歡迎大家踴躍參加嘅。我會陸續慢慢公布我會員頻道有啲咩片啊，點噶啦，大家可以睇下先嘅。而家已經上咗2條片嘅啦，冇記錯。嗱，跟住我哋搭翻少嘢去做呢個裝飾咧，就已經搞掂啦。嗱，好腍噶，好送飯噶，好方便，急凍牛肋條已經搞掂啦。如果你想佢有啲甜味多少少，你可以加翻少糖咧就 OK 噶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今日咧差唔多啦，呢個好簡單嘅黑椒牛肋條、黑椒牛腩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拜拜。